首期5個啊，就可以入手呢層精裝4房嘅單位啦。咁佢嘅話咧係115平方嘅。咁而家嘅話咧睇翻呢層樓先，呢個房嘅話咧係盡送你一半面積嘅。講緊啊，總價嘅話咧都係115萬就可以攞低噶啦，首付5萬蚊，月供嘅話咧講緊咧都係呢個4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呢個6米長嘅露台你中唔中意啊？望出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附近小區啦。哇，呢度係300畝嘅。咁同埋嘅話咧，佢嘅話咧係南北通透嘅，採光效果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而家話咧睇翻呢個休息區先。咁同埋嘅話咧，你而家眼見嘅咧都係數得啊，床啊、空調啊，包括窗簾嘅話咧都係整好俾你嘅。你真係輕鬆可以入住呢層樓嘅。講緊係呢度嘅話咧，交通咧亦都係十分方便嘅。我哋呢度嘅話咧，再有直通車嘅話咧，係可以翻到香港荃灣太子各個區域嘅啦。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啊翻到港珠澳大橋只需要20分鐘時間嘅咋，交通咧十分方便。樓下嘅話咧，商業配套咧已經都係樣樣齊全噶啦。如果你對呢層樓有興趣嘅話咧，評論666發詳細資料俾你睇翻嘅。